Hello，大家好啊，又係我菠蘿包。今一集呢，我哋嚟包五香鹹肉粽。佢個包法好簡單，而且呢種包法呢唔容易漏米。如果你係新手又想嘗試去包粽嘅話呢，你可以試下呢種方法喎。喺呢部影片入邊呢，我會好詳細咁分享呢一款粽嘅包法。如果你都有興趣嘅話，請你繼續睇埋落去啦。跟住落嚟呢，我哋一齊嚟準備材料。腩肉呢就900克。呢啲腩肉呢，我哋要事先喺包粽嘅前一晚，要將佢處理好，將佢醃入味。先要將啲腩肉洗乾淨，然後用廚房紙將佢嘅水分印乾。跟住再將啲腩肉切件，我哋用嚟包粽嘅腩肉呢，盡量將佢切大件啲。全部切好咗之後呢，將佢裝入玻璃盒，然後加入調味料1茶匙嘅鹽、3湯匙嘅老抽、3湯匙嘅生抽、1湯匙嘅蠔油、1茶匙嘅糖、1茶匙嘅五香粉、2瓶蓋嘅玫瑰露酒。跟住呢，就將佢撈勻，然後密封好呢，放入雪櫃醃佢一晚。糯米呢就2 kg，啲糯米呢都要提前一晚將佢浸泡，可以縮短我哋煲粽嘅時間。第二日呢就可以將啲糯米洗乾淨，然後瀝乾水分，放埋一邊備用。乾嘅竹葉呢都要將佢提前一晚浸泡。如果你係用新鮮嘅竹葉嘅話呢，呢一步就可以省略啦。第二日呢就將呢啲竹葉洗乾淨，然後呢再用滾水將佢消毒，然後乾乾水分，放埋一邊備用。第二日朝早呢，我哋就將花生400克，先用水洗乾淨，然後呢再加入適量嘅清水，等佢浸2個鐘。2個鐘之後呢，就可以瀝乾水分，放埋一邊備用。乾貝就150克，先將乾貝洗乾淨，然後再加入適量嘅清水，等佢浸半個鐘。半個鐘之後呢，再將佢嘅水分瀝乾，放埋一邊備用。蝦米都係150克。先將呢啲蝦米用水洗乾淨，再加入適量嘅清水，將佢浸泡15分鐘。15分鐘之後呢，再將佢瀝乾水分，放埋一邊備用。新鮮嘅鹹蛋黃呢就22隻，要將蛋黃上邊嘅蛋白呢沖洗乾淨，然後瀝乾水分。跟住再將蛋黃一開二，放埋一邊備用。冬菇就80克，要將冬菇洗乾淨，再加入適量嘅清水，將佢浸泡2個鐘。2個鐘之後呢，將啲冬菇瀝乾水分，再將啲冬菇剪成細件備用。呢啲係鹵水汁，我今次呢會用鹵水汁煮冬菇，同埋溝埋啲糯米。熱鑊加入少許嘅油，再加入冬菇，然後將佢翻炒，再加入150毫升嘅鹵水汁。1/2茶匙嘅鹽，用大火呢將啲冬菇煮入味。啲冬菇煮到收汁呢，就可以裝碟備用啦。跟住就熱鑊加入油，再將醃咗一晚嘅豬肉呢放入去，用大火嚟爆炒，將佢炒香，再裝碟備用。然後用翻炒豬肉嘅鑊呢，將瀝乾水分嘅糯米倒埋入去，再加入300毫升嘅鹵水汁。加入1茶匙嘅鹽，再加1細殼嘅老抽，跟住呢就開返中火，將啲米慢慢兜勻佢。啲米兜勻咗之後呢，再加入浸好嘅花生，再次將佢兜勻。我哋需要將啲糯米炒到呢完全吸收晒所有嘅鹵水汁呢，就可以裝出嚟備用啦。
所有材料都準備好晒啦，跟住落嚟就可以包粽啦。我哋先攞兩片竹葉，竹葉咧佢有分正面同埋背面，背面咧佢就粗啲嘅，正面咧就光滑啲。我哋係用竹葉嘅正面嚟包嘅。先將兩片竹葉咧頭尾交叉咁擺放，用左手個手掌咧嚟托住呢兩片竹葉，跟住咧就加入第三片嘅竹葉，佢哋嘅距離咧大概都係2指闊，最後再加入第四張。將佢哋並排，跟住咧再滗1殼米，將啲米咧放到竹葉上邊，將佢攤平，攤整齊啲，然後再加入蝦米、乾貝、腩肉、冬菇、鹹蛋黃，再喺佢面上邊咧蓋翻1殼米，將啲餡蓋住，再用匙羹咧將啲米撥翻整齊。跟住咧，用左右手向中間推，將佢蓋埋。左手成個過程咧要捉實呢個粽，然後用右手將多餘嘅粽葉咧向下接，跟住將佢接咗個面向下。而家左手咧就要捉實接好咗嗰面啦，再次用右手咧將未接好嗰面咧向下接。喺呢個時候咧，左手就要放喺呢條粽嘅中間。捉實竹葉兩邊嘅重疊位，跟住就綁繩啦。將呢條繩咧放喺呢條粽嘅中間，先用呢條繩嘅一端咧，先喺粽嘅2個角繞1圈，再慢慢咁逐圈逐圈向粽嘅中間繞去。到咗中間位啦，再將呢個粽咧調轉，再用呢條繩嘅另一端咧喺另外2個角咧繞1圈，又再逐圈咁向粽嘅中間繞過去。當佢2條繩頭匯合埋一齊咧，就可以幫佢帶一個宜解嘅結啦。一條粽咧就包好啦。如果你嘅竹葉係特別細嘅話，或者係你手掌一次性唔可以托太多嘅竹葉，你可以先擺3張竹葉喺手掌上邊，再加入1殼嘅米。加入1殼嘅米咧，因為佢有重量。咁佢就冇咁容易移位啦。我哋都係逐一咁將啲餡料放埋入去。所有餡料加好晒啦，而家就攞1片竹葉，按照佢嘅順序咧插埋入去，左右兩邊都可以插入去竹葉嘅。最後咧再鋸翻1殼米，咁佢整個空間就大晒啦。之後佢個步驟咧同前邊嘅做法係一樣嘅。包好嘅粽咧，有多餘嘅粽葉咧，我哋要事先修剪下佢，再將佢綁好繩。所有粽都包好晒啦，而家就將佢放入壓力煲，跟住咧就加入滾水，水位咧要浸過粽面。如果你係用明火煲嘅話咧，水位都係要浸過粽面。用大火煲滾，轉細火煲3至4個鐘。用電子壓力煲咧，我就會揀用煲牛肉嘅程式煲佢1個鐘。1個鐘頭之後咧，啲粽就煲好啦，將佢移出嚟攤凍。五香鹹肉粽就做好啦。鹹肉粽咧要趁熱食，熱辣辣係最好味嘅。睇到係咪都好想食咧？我哋喺食粽嗰時咧，我哋按照竹葉嘅順序，慢慢將啲竹葉搣走咧，係好容易嘅。我唔客氣啦，啲糯米加咗滷水咧，佢食落好香啦，好糯，又可以食到花生嘅粉糯、乾貝同埋蝦米嘅鮮味咧，係完全融入晒呢條粽入邊，再加上鹹蛋黃嘅鹹香味，每食一啖咧，嗰種滿足感係好幸福咯。如果你鍾意，今個端午節咧就記得試下整啦。如果你鍾意我嘅影片，請你訂閱同埋分享我嘅頻道，打開埋隔籬嘅鐘仔，我出新片就會通知你㗎喇。多謝晒。